今次同大家睇嘅係大阪中之島公園入邊嘅童書之森圖書館。一睇嘅外形都估到90%係安藤忠雄嘅設計啦。冇錯，呢座建築係由安藤忠雄拉頭嘅提案，由大阪政府提供土地，之後佢去負責設計同埋籌款，當係送俾自己家鄉大阪嘅禮物。因為佢入場係預約制嘅，我 book 咗3點鐘，未夠鐘，所以行個圈先。呢個青蘋果叫做永恆的青春，係安藤忠雄自己設計嘅。佢嘅靈感係嚟自美國詩人 Samuel Orman 嘅作品《青春》（Youth）。頭兩句就係 Youth is not a time of life, it is a state of mind， 即係青春不是年華，而是心境。至於點解放青蘋果，點解係永恆嘅青春呢？佢就話交由觀眾去自由發揮啦。對應翻喺河邊呢個位置啦，所以建築物嘅外形呢都係一個弧形嘅線條為主。睇見啲細路走嚟走去，我都覺得好開心。好，終於夠鐘入場。右邊呢個就係個收銀同埋 reception 啦，左邊就係一啲買 souvenir 紀念品嘅地方。繼續入去圖書館睇下先。既然叫得童書之森，我覺得用少少想像力去睇你嘅空間呢，其實會幾得意。條主樓梯我就覺得好似一條瀑布啦。周圍呢啲全高嘅書架放晒啲書，其實都幾似入咗個圖書嘅森林咁樣樣。甚至乎中間呢個歪位，我覺得好似一個峽谷，中間放咗一條吊橋，俾你歷險咁行過去。其實成個地方除咗睇書之外呢，我都會覺得俾到好多細路仔一啲充滿想像力嘅空間體驗。其實安藤忠雄呢個設計吸引力就喺呢度。睇真啲，其實條樓梯咧係做深咗嘅，咁啲細路咧就可以隨時好 casual 咁坐喺度睇書啦。佢最緊要嘅嘢就係冇禁止細路仔出聲，會嘈嘅先係細路仔嚟噶嘛。呢個圖書館另外一個得意嘅地方就係呢，為咗鼓勵細路仔閱讀嘅興趣，佢哋係可以拎啲書出去戶外嘅草地、平台，甚至乎出面啲長凳度睇嘅。只要喺門口同個圖書館管理員講就得噶啦。其實成個空間呢都係十分之我哋叫 child friendly 嘅設計，即係好兒童友善嘅比例啦。由家私啦到書架嘅高度，其實我哋望到啲書正面向出嚟喺高位嗰啲，全部喺最低嗰兩格呢係可以揾得翻嘅。即係你離遠望到本書中意，喺下邊你係可以拎到嚟睇。呢本繪本正，係安藤忠雄專登為圖書館出嘅，叫做《惡作劇的建築家》。其實佢希望透過講解呢個空間，去引起細路仔對閱讀嘅興趣。講翻啲書先，大部分嘅藏書呢都係由市民捐贈嘅，總共大概有2萬本左右啦。喺館裏邊呢，就分成咗12個書區，分別就係和大自然玩耍、動動身體、最喜歡動物、每天的生活、好好吃飯、大阪、日本、世界、美麗的事物、故事和話語、未來的世界、將來的我、生命死亡、給孩子身邊的人。其實即係包含咗我哋周圍嘅環境啦、日常生活、動物、藝術、文學、科學，甚至生死教育呢啲主題。不過呢，就用細路仔更加容易理解嘅主題去包裝。經過呢條好似溪澗嘅樓梯啦，落到去會見到2個山窿。入去左邊嗰個睇下先。呢個空間係希望透過一啲故事嘅光影片段，去引起細路仔閱讀嘅興趣。唔講嘢，靜靜地睇下先。
另一個山窿裏邊其實係放咗啲生死教育嘅圖書，可能因為內容比較 heavy 啦，亦都希望家長陪同細路仔去睇，所以專登辟埋咗另外一個空間，可以俾佢哋靜靜咁去傾下。最後提一提大家，如果有興趣嘅話，記得上網預約咗先。雖然佢每日都有先到先得嘅入場 quota， 但係都係上網約咗安全啲。今次就講到咁多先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 share 我哋 Space Chopper 空間切割員啊！拜拜。